就係川芎、白芷、天麻、蓮蓉、紅棗，咁咧就有一啲咧就係雞腳啦，咁咧就係由頭補到落腳，仲有啲小元貝增加佢個海鮮嘅鮮味。嗱，將嗰個魚頭洗乾淨，刮晒啲潺咧，擦乾淨啲黑膜咧，就一定要揾啲廚房紙吸乾水，嗱吸到佢而家咧咁乾啊，黐手嘅，咁啊為之得啦。咁咧就擺佢落去，嚇擺佢落去，就加一個引子啦，果皮落去啦，嚇落去。咁陣間咧就加一啲滾水落去，關啲好熱嘅滾水落去。咁而家燉好咗啦，可以揭盅啦。哇！你睇下嗰魚頭嚇，我拿俾你睇下。而家幾犀利？呢個大魚頭分咗兩邊啊嘛，係咪？耶！陣間塞啲嚟試下啦，試飲下啦。Very good。